家分享下一啲關於展覽嘅 submission 啊，即係如果你有一啲作品你想去提交俾人去展覽嘅話，咁邊度去揾呢啲咁嘅展覽機會咧？即係所謂嘅 open call 啊。咁就香港嘅 open call 啦嚇，即係公開招募一啲作品俾去展覽嘅一啲嘅比賽又好，或者即係展覽啦嘅機會係好少嘅，但係咧外國就好多啦。咁我就人在英國啦嚇，咁我呢3年咧就參與咗咧40個藝術，即係參與咗40個展覽啦。咁又包括咗藝術展覽啦、影展即係電影展啦、一啲學術會議啊，都有嘅。咁就總共40個。咁其實就3年40個多係咪好多咧？就我又唔覺得好多，但係亦都唔係少啦。咁其實咧，我呢40個咧，就絕大部分咧，都係喺一啲網站上邊咧，自己去做 submission，自己去提交，然之後咧參與嘅。咁我就想分享下有幾個我常用嘅網站俾大家睇下。咁其實有好多咧，其實係免費嘅，咁亦都有啲係要俾錢啦嚇。咁好啦，分享下第一個先，咁就係叫做 Creator Space 啊。咁 Creator Space 咧喺英國都幾出名嘅，就有好多英國想搞藝術展覽嘅機構咧，都會擺佢嗰個嘅機會啦，就喺呢度嘅。咁我哋就揀選翻咧Opportunity，即係第4個 tab 啦，撳落去。咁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就有一啲 opportunity，即係一啲嘅展覽嘅機會出嚟嘅。咁多數都係 open call 嚟嘅。咁你見到咧，首先佢係用 deadline 去做 sorting 嘅。咁即係話而家就離 deadline 越嚟越近嗰啲咧，就會排先啦。咁我哋就可以慢慢去睇下究竟邊啲就嚟已經係個 deadline 近啦。譬如話今日係23號啦，咁今日呢個 deadline 就係今日嘅呢一個 open call，咁佢就擺喺第一位。咁如此類推啦嚇。咁如果你覺得，某一個 open call 你覺得係你想參加嘅喎，咁樣啦，咁咧你就可以咧直接撳落去，咁啊 more detail 或者撳落去呢個係撳落 more detail 嗰度啦。咁然之後咧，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咧嗰個 open call 嘅詳情嘅。咁簡介啊，喺邊度啊，佢哋係邊個搞㗎？使唔使收費啊？或者係佢俾翻錢你啦，俾翻錢你嗰啲叫 artist fee 啦嚇。咁咧就個形式啊係點樣樣啊？你要提交啲乜嘢等等啦。咁咧跟住咧佢就會最後嗰度咧就會有個 make a submission 嘅。咁你就可以自己 make a submission 就去提交啲資料咁樣樣啦。咁呢個就係Creator Space 啦。咁好啦，另一個 website 咧就係叫做Art Rabbit 啊，Art Rabbit 啦。Art Rabbit 咧都係英國一個好大嘅open call 嘅網站嚟嘅。咁但係呢一度咧，佢就純粹係列出一啲 open call 嘅資料嘅啫。佢咧就冇得俾你喺呢個網站度做 submission 嘅。咁我哋拉落去咯，拉落去睇下咯。咁咧就揀翻咧 Artist Opportunity 呢一度，撳落去。跟住咧，佢就會列出咧最近嘅一啲嘅 opportunity，一啲有幾多個咁樣嘅。咁譬如話呢度有51個啦嚇，51個咁樣。咁我哋就可以去睇翻啦，有咩 opportunity 啦，有 open call 啊，有一啲駐場計劃啊，之類啦嚇。咁就有好多唔同嘅嘢㗎啦。Art book 都有嘅，即係意思係佢整本藝術嘅書，跟住你提交啲資料俾佢，佢可能就會包括咗你嘅作品喺裏邊啊等等啦嚇。咁各式各樣都有嘅。嗱呢啲係付費嘅art prize 啊，即係意思係你係要俾一個 submission fee，跟住然之後去參賽，跟住然之後有獎金啊嗰啲咁樣啦嚇。咁就各式各樣都有嘅 artist opportunity。不過咧就要如果你撳 apply 咧，其實佢會飛咗去另一個網站嘅啦。譬如佢飛咗去另一個網站咁樣咯。咁所以咧就唔係喺呢個平台上邊去 apply 嘅。咁就同 Creator Space 有少少唔同啦。好啦，我介紹第三個啦。第三個咧就係叫 ArtOps 啊，ArtOps。ArtOps 咧其實係一間專門幫人哋去搞藝術展覽嘅機構嘅網站嚟嘅。
咁咧佢嘅數量咧就比 Creator Space 會少好多嘅。咁但係咧佢就係有佢嘅規模啊，即係嗰啲藝術展覽或者 Open Call 嘅規模咧就唔係好大，但係咧就有一定嘅名啦嚇。咁就你可以睇翻有啲乜嘢啦，有一啲係每年都會出現嘅，譬如話呢個 Well Art Contemporary 啦，呢個係應該係西南部嘅英國嘅。咁呢啲係啦，Royal Society of Portrait Painters 之類啦，咁呢啲每年都會出現嘅咁樣咯。咁就你可以撳落去 Enter，咁然之後咧就會得到更加多嘅資料啦。然之後咧你就決定參唔參加咁。咁通常呢一個 Art Ops 咧就係全部都要俾 submission fee 嘅。咁通常都係10磅啊、20磅啊、廿零磅啊咁上下啫。咁我就建議咧如果你係啱啱開始玩呢個 Open Call 咧，其實呢啲錢都唔慳得㗎啦。如果唔係太貴嘅話咧，都可以參加咯，係啦。好啦，跟住又介紹另一個網站啦，呢個咧叫做 OESS 啊，Open Exhibition Submissions and Selections 啊咁樣啦。咁呢個咧就裏邊呢個係一個 submission 嘅平台嚟嘅，即係話你喺度做 submission 嘅。咁咧我哋就揀翻啦，右邊呢度寫住 For Artists 呢一個 tab 啦嚇，撳落去，跟住咧我哋就會見到咧一啲嘅 opportunity 喺度嘅。咁呢個 View the current open calls 呢一個啊，撳落去，咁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咧而家嘅即係仲接受緊submission 嘅 open call 係有啲咩嘅。咁譬如話最新嗰個就係呢一個啦，呢一個應該係北愛爾蘭嘅。咁跟住呢個就愛爾蘭啦，咁啱兩個都係愛爾蘭嘅嘢啦。呢個咧就倫敦啦嚇，倫敦嘅。咁呢一個 OESS 嘅網站咧，佢列出嚟嘅 Open Call 咧，通常都係一啲歷史比較悠久咯，同埋全部都係大型嘅 Open Call 嚟嘅，主要係嚇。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全部都要 submission fee 㗎啦，好少唔使嘅。咁但係通常都係10磅啊、20磅啊、30磅咁上下啦。咁嗱呢個講緊第121屆㗎啦，已經係。咁呢啲都係好耐㗎啦 ，Wildlife Artists。咁呢個就冇咁耐啦嚇，可能幾十年啦。咁嗱呢啲都係歷史比較耐嘅一啲嘅